想健康跟住嚟，大家好，我係葉晨醫師。咁中醫對於治療二型糖尿病咧，其實個效果係好好嘅。咁我哋會視乎嗰個糖尿病個嚴重性啦。咁我哋一係用針灸啦、中藥，甚至乎結合兩樣一齊去幫助病人治療糖尿病嘅。咁現代醫學治療糖尿病咧，都係用血糖藥啦，同埋注射胰島素啦。但係如果兩樣嘢係服用不當咧，係好容易誘發低血糖嘅風險嘅喎。如果嚴重，可能有生命嘅危險嘅添。咁對於嗰啲嚟尋求中藥治療嘅病人咧，我哋係亦都唔會建議佢停咗嗰個降糖藥啊，同埋西醫治療嘅。我哋會建議佢同佢哋嘅家庭醫生好好溝通，慢慢嚟。循序漸進。嗱，喺中醫嘅角度咧，胰臟咧係屬於脾經呢個經絡去管嘅。脾即係脾胃個脾。咁如果當有病人嚟想用中醫嚟治療糖尿病嗰陣時，或者用針灸治療嗰陣時咧，我哋會通常會喺佢個小腿嘅內側係脾經絡走嘅位置嚟嘅。通常我哋會喺兩邊都會去揾下。有冇嗰啲好硬嘅結節？其實大部分嘅糖尿病嘅病人咧，佢都會有多少嗰個結節。我哋去推呢條經絡嗰陣時咧，會揾到啲咧係好痛嘅結節。咁我哋會叫病人翻去自己去推，係點推咧？咁首先我哋講下係邊啲地方係揾到啲結節嘅。咁喺小腿嘅兩邊都有可能有嘅，兩邊都應該去揾。咁通常我哋會由三陰交至到地基，嗱，我哋會去推三陰交至到地基，去揾啲好硬嘅結節嘅。當你揾到啲結節嗰陣時咧，你慢慢將佢游開去，咁就會慢慢咧，你日復日咁樣去做咧，一定有效果嘅。我啲病人翻嚟同我講翻，初推嗰陣時咧就好痛嘅，但係佢哋真係有決心去治療佢自己嘅糖尿病嗰時咧，佢哋係唔介意慢慢咁去日去做，而且去忍受呢個痛嘅。咁當你發現嗰個痛同埋個結節慢慢已經推到冇咁痛，或者個結節已經慢慢消失嗰時咧，你真係去查下嗰個糖尿係真係有減低嘅。當然治療糖尿病唔係淨係靠中醫或者西醫。咁患有糖尿病嘅朋友，大家都知道噶啦。健康嘅飲食生活作息運動盡量減低攝取太多嘅糖分呢啲都係大家要做到嘅。咁希望大家多啲翻去按摩自己嗰個脾經去慢慢將你嘅糖尿病去改善落嚟嚇。咁好啦，今日係講咁多先。希望今日嘅分享對大家有幫助。如果大家對今日嘅內容有咩問題，可以喺影片下邊留言㗎。如果大家對其他中醫養生健康方面嘅知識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打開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以後精彩嘅視頻㗎啦。好啦，今日係咁多先，拜拜。